但好老實咁講，我覺得咧呢個咩換美攻略呢啲玩啲咩遊戲，即係勁啲嘅美國冒險樂園啫嘛，喺我眼中。咁佢只不過係值150蚊嘅啫，我覺得最多。可以玩全日嘅喎。係佢可以玩全日，但係我覺得佢實在唔值回嗰個票價，就算你100層都咁話。Oh, let's go， 出發。係咯。究竟可以令到 Thomas 停留喺呢度幾耐咧？可以捉住佢嘅心幾耐咧？我覺得應該就難啲。我純粹呢個體驗嘅角度，始終佢都係美國冒險樂園，我覺得睇下咩玩咯，兩嚿幾有啲貴。頭先咧真係揸住部機好影響我表現，單手唔明嘅。依家兩隻手飛出嚟，表現會更好。Alright，睇住咯。飛咗兩隻手出嚟喎，先生點先？都係落坑喎。未 tune 到，因為頭先都係咁樣咪真係部機未 tune 翻。未 tune 到，咁仲有個次機會啊！仲有一次機會，仲有一次機會。先生，你而家暫時0喎。攞翻呢個。先生暫時0分嘅喎，你要小心啲喎而家。0分喎，暫時點先？我唔知係咪個波太重定？我明嘅，明嘅。你更輕啫。你更輕咪得。好，繼續。來啊！嗱，我唔知我平時喺香港啊，喺香港玩嗰陣時咧，真係全部中晒嘅。喺香港玩，點解嚟到深圳可能去咗陌生地方啦？哦，咁樣嘅。有啲嘢唔係好同，即係好似你揸車咁，你喺香港揸同大陸揸到唔同。係咁，所以要 warm up 下。哦，要 warm up 下。OK，我哋打緊打緊。而家小弟係遙遙領先嘅。我而家輸緊嘅。佢好似回堂咁嘛呢條友，越打越差。你睇下佢。喂！佢係越打越差咯，0。佢係上面咧，佢係1啊，佢仲低分過我，真係唔知點解釋，越打越差嘅。我想講咧，我啱啱咧打出一個精彩嘅，全部打晒10個，一嘢高分過佢勁多。佢依家咧越嚟越嬲啦，佢開始將啲憤怒咧發射喺啲保齡球身上。哇！哇！得咗耶！哇！係 OK。嗱，打到9個咧就有代幣送。今次幫你直擊啦，真係有嘅。9個好難咩？嗱，要抹啦，抹低啦，抹低，俾啲記號佢，死亡記號。9個好難咩？佢，你明唔明啊？我係打完10個之後，佢先可以打到9個。係啦，即係我係越勁嗰陣時咧，佢先追得上我。好啦，睇下佢可唔可以打埋最後嗰個。太厲害啦！就睇下佢可唔可以打埋最後尾嗰個佢。哦，唔通有機會？哇！嗱，雖然佢係打晒啦，但係佢唔係一鋪過打晒，應該係渣過我嘅啲分。應該都係渣過我嘅。嗱，大家啲分喺度停咗喺度咯。我掌握個技巧嘅。Thomas 用咗佢手上10個幣啦，就將隻盧蘇夾到去差唔多懸崖邊嘅啦。咁我咧手頭上咧都仲有10個幣，呢個任務交俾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俾我，交俾我，唔該。係，我幫佢完成佢最後嘅心願。我睇住玩10個，將隻龍鬚擺喺呢個位置，我玩10個，睇下佢得唔得？懶係偉大啊！係啦，我好偉大㗎，全靠我。究竟我會幫佢掉翻入去？我覺得你應該得咯，因為爭少少啫嘛。咁但係你呢個位好過踢唔得，一定得。呢個位係退唔到喎。唔會嘅，你個爪一舉落去就夾上嚟，就會撩到佢㗎啦。應該得，我覺得。得啦。又飛翻去。先生翻咗原位。我再試多。但係我哋夠幣，我哋本多中勝。本多中勝。證明呢度咧唔係你入得多錢就可以。唔係應該得嘅，本多中勝。掉佢老味。有票得。哇！啊，差少少。越推越遠。黐線。我都唔係話中意嗰隻，我係見 Thomas 諗住贏我先幫佢。係呢隻，係你啊！係呢兩隻都得喎。呢隻先，黐線真係咁，我想去爭少少咁樣。次次都係爭少少。但係頭先個小朋友真係夾到，證明係。係嗰個小朋友真係得㗎喎。我發覺呢個場啲小朋友好難嘅。屌！唔係呢個場啲小朋友係特別勁啊！打槍 game 又打死我哋，夾公仔又夾晒。證明小朋友啲能力咧係好鬼高喎。人哋頭先用
嗰幾蚊都夾唔到咯，係啊依家用20蚊都係隻幾廿個見下僆仔，黐線嘅喎！嗱，我哋啲 game 係唔知道特別線手，係咯佢係咪有 cam 睇到你係大人啊？我都話啲大人就夾唔到我強烈懷疑，因為你係大人咯，個 cam 喺邊？一定有 cam 啊，冇理由會 cam 有。裝咗喺個夾度。好，最後一鋪，帶佢翻屋企。來吧，到地球。I'm so sorry 啊，包姐，係咪用晒？冇晒咯，自己攞喺度自己攞一袋。打開個玻璃自己攞。係，自己攞呢度大把。